唔講唔知，用電冰箱可唔可以降低室溫呢？大家好，今日我同大家探索一個好有趣嘅問題，就係用電冰箱可唔可以降低室溫呢？首先，等我哋了解一下電冰箱嘅工作原理。電冰箱通常使用一啲壓縮機又或者冷凝器去將熱空氣轉換成為冷空氣。而當你將啲食物擺喺電冰箱入邊嘅時候，入面嘅熱量就會俾人吸收咗，然後通過冷凝器排出去。而呢個就係點解冰箱內部會變得涼爽嘅原因啦。但係呢樣嘢係咪意味住電冰箱可以降低室溫呢？其實唔完全係㗎。雖然電冰箱可以令到室內感覺比較涼爽，但係佢唔可以直接咁樣降低成個房嘅溫度。點解呢？因為電冰箱只係將熱量轉移到去第二啲地方，而唔係消除佢。所以如果你想要令到成間房都變得涼爽嘅方法呢，最好都係打開個窗，又或者用一啲冷氣機。電冰箱雖然唔可以降低室溫，但係其實佢仍然係我哋日常生活中好重要嘅家用電器之一。佢可以幫助到我哋保持食物嘅新鮮同埋冷藏。希望今日嘅解釋可以令到大家對電冰箱嘅工作原理有更加深入嘅了解啦。